係嗰啲紅繩好啲，紅綢繩咯，我哋馬來西亞叫。你如果聰明咧，就綁喺條腰度；唔聰明啊，綁住隻公仔度。我嗰陣時好細個，綁住公仔一隻拖樹入去咯。唔係全部人，各區嗰啲阿婆、阿公、阿婆啊，年輕人都講我哋聽㗎，帶條紅繩入去，帶條紅繩入去啦。阿媽啊叫我唔好入去嘅，不過我好得意咯，見到佢哋會闖棵樹食嘢。誰知嗰啲係鬼嚟㗎，阿媽話唔好入去啦，嗰啲係鬼嚟㗎。但係我細個又唔聽話啦，係都要去，咪自己偷偷地有零用錢走買條紅繩咯。總之你響鋪頭買咪得啦，條紅嘅咩公仔都得，你恐懼嘛，有個人陪啊嘛。如果唔綁公仔得，綁喺自己條腰嗰度咯。我都驚㗎嘛，大佬！我綁咗公仔，跟住揾個地方坐，嗰啲樹好大嘅，有啲人斬咗咪有嚿嘢喺度，我坐。拜拜啦，唔好搞我啊！我唔搞你㗎，唔該咁咯。跟住將公仔擺喺度，我自己踎喺度咯。咁跟住見你出嚟，你睇到我，淨係咁樣整個手啫，5隻手指我都驚㗎。咁跟住你睇到我有紅繩，佢又行開咗咯。